Tesla 要提高個舒適性，可以用呢個方法喎，就係更換避震器 Koni 嘅 Special Active 自動調節吸震力啊！好，而家就安裝完呢個 Koni 嘅 Special Active，咁呢部咧就係 Tesla 嘅 Model Y。咁而家同車主出去試車，咁而家個感覺有冇唔同到咧？而家係啊舒服咗嘅，呢啲路都爛爛地。係 OK。一陣間我哋試下轉下彎啊，睇下定唔定啊咁樣咯。睇下呢條路就比較陡啲嘅，睇下個感覺有冇唔同到啦。平時都有揸開呢條段路啊。我日日都揸呢個。OK。應該有冇分別啊？係有分別。有分別。即係呢啲正常。都有啲格聲㗎啦，即係唔係格聲，都有個顛簸感，而家冇㗎啦已經。OK。好，尤其是呢啲位啦，呢啲一下一下咁樣咯。呢啲都舒服，呢啲一棒棒呢啲。OK。即係吸收到嘅，吸到。呢啲係啊，即係唔會揼翻上個座位上面啦。啱啊，冇錯。避震機做咗啦，傳咗落個車廂度啦。以前就吸晒，呢啲薄咁樣啊嘛。係啦，考啲貨 van 咁啊。係 OK， 呢個重要。就係以前吸收唔晒啊，所以變咗要傳咗架車度。係。所以咪覺得蹬咯。係啦，呢個咁你試下啦。係喎，呢個而家個車都係可以。即係都幾企嘅 ，OK 呢個出嚟 ，OK 啊，即係冇咁側啦，係咯，係啦，個 body roll 冇咁犀利。Koni 嘅 Special Active 避震器就係能夠自動去調節嗰個吸震力啊，所以咧係非常之適合香港嘅路況，尤其是多凹凸路啊，感覺上係完全唔同㗎。點解咁多 Model Y、Model 3嘅客人會選擇佢呢？就係呢個原因啦！唔好等啦，立即改善燈嘅問題啦！聯絡查詢可以 WhatsApp 63409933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